話俾啲人覺得要攞呢啲咯。好，咁但係呢個時候，不如其實我見你手上面你都自己攞住咗把刀先，你係咪就係想扮啊？扮佢咯。仲唔知先係嘛？係啊。好，咁啊已經交俾你啦，而家 show time。嗱，我講俾你聽，事先聲明啦。係。我淨係講俾你聽啫。哦。其實扮人格嘅嘢咧。OK。係，你講。扮人格嘅嘢咧，一定要導演嗌 roll 機。導演喺度。導演喺下邊幫我嗌 OK 可以嘅。咁如果呢個平時扮嘅話咧，其實咧係有啲假嘅。哦。不過既然你要到嘅話，我假就假一次啦。我哋假一次啊。好。我同知先係咪啊？係。我哋要點啊？我哋向住